好啦，咁今日 day 2啦，咁而家講翻關於吉隆坡嘅嘢啦。咁吉隆坡咧係馬來西亞最多人口嘅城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而家咧就係超過700萬啦，同香港差唔多嘅。咁其實咧，佢都係成個馬來西亞最稠密嘅行政區啦。因為呢個係行政區，好似即係中國嘅北京啊、直轄市咁樣咯，類似咁樣啦。咁宗教嚟講咧，多數咧啲人都係信呢個伊斯蘭教啦。其次咧就係呢一個佛教同埋印度教咯，係啦。咁呢個三大主要嘅。然後咧就多數咧啲人咧都係馬來裔啦，同埋華裔，同埋然之後就印度裔啦。呢三個主要嘅。咁華裔咧多數都係講粵語啊，或者普通話咯，係啦，即係國語，多數都會講粵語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一個 Just Farm 啦，咁我哋嚟睇動物嘅。咁你見到呢個係全個馬來西亞最大嘅室內動物場咯，係啦，好得意，大隻。好啦，俾錢入去。入到嚟係要洗手先嘅，要消毒，安全問題，衛生。Oh my god！ 你可以摸佢啊，你可以摸佢噶。呢個室內動物園咧，你係唔會見到啲獅子啊、老虎嗰啲，大多數咧都係見到啲細嘅動物啦。咁就算佢係嗰啲細嘅動物咧，平時生活上咧你都唔會見到，甚至乎你都唔可以摸到佢哋咯。所以呢啲大大細細嘅動物咧，其實同我哋人類一樣咧，都有兩隻眼咁樣啦。咁所以我有時會諗咧，其實佢同我哋望嘅係咪一樣咧？佢同我哋嘅感覺係咪一樣咧？醜佬，哇！佢嗰度係咪一篤尿嚟㗎？可以睇到啊，摸到咁多嘅小動物啦。其實我覺得好似嗰個感覺，好似入咗去卡通片嗰啲咧，嗰啲小動物嗰啲仙境咁樣啦。
係，俾呢只，俾呢佬。你同佢影相好唔好啊？Inside BB， 行埋啲，行埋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嚟呢一個 Skyline Lodge 啦。咁我哋喺吉隆坡啦，唔係新加坡，新加坡都有嘅。咁你睇翻上一條片，新加坡條片啦，都有玩過嘅。咁除咗亞洲，除咗有吉隆坡啊、新加坡之外咧，亦都有呢一個日本嘅，日本都好似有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又試下先，睇下呢同新加坡有咩分別先。我哋而家坐呢啲類似雪橇嘅睇啦。咁我哋坐上去咯。咁如果有車嘅話咧，佢下面會吊住嘅。但係而家今日 weekday 啊，所以冇乜車，證明我哋真係遊客。好易玩啫，哇！個數幾快佢得。好啦，咁佢呢度咧分咗 ride 跟住埋 first ride 嘅 for today 啦。咁佢哋會抌個印嘅，經過以往經歷係啦，佢會抌個印，即係證明你合格成功。哇，坐 ，hello。哇，好啦，咁我哋玩咗5轉啦，即係最多係5轉嘅啫。咁呢度除咗有吉隆坡同埋新加坡之外咧，南韓都有嘅。咁亞洲都係咁多嘅啫。如果遠少少，可能去新西蘭啊，或者去加拿大咯。係啊，都係呢啲地方冇噶啦，好少。同埋原來呢個23年開係開2年，好新淨係啦。咁真係5次都唔夠，真係好玩。係啊，咁啊記得注意安全啦，玩呢啲當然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冇吉面燈啦嘅新豐肉骨茶啦，就會食呢個肉骨茶。咁佢新加坡都有得食㗎。咁啊呢啲係馬來西亞菜咯，好出名。咁我試下。咁你可以加啲葱啊，加啲辣咁樣咯。好似呢度有一盤咁樣咯。好熱啊！好食。